大家好，又返到嚟我哋生活大小事呢條 channel 啦。睇片之前記得訂閱我哋頻道啊，按埋旁邊個鐘仔，一有新片就會馬上通知大家。今日我去咗新口岸高美士街嘅金龍酒店，有網友就叫我哋試下佢哋嘅中午自助餐。咁我哋就今日去試下睇下佢哋嘅質素啊！通知大家一聲先，現場食呢就係98蚊一位嘅。咁如果響奧覓個 app 裏邊買餐券呢，就係88蚊一位嘅啫。入到嚟之後，遊客就唔係好多。咁我哋向右邊行過去，就會有間叫做柏斯餐廳，個牌都係寫住98蚊一位嘅。如果想平啲嘅，就記住喺 Apps 度買啦。上到嚟之後，我哋就會見到一個收銀台同埋一個淥麵檔。佢哋嘅位置都幾大嘅，座位都係好舒適嘅。咁攞嘢食嘅區域呢，就喺晒右手邊嘅。而家行過去睇下有啲咩嘢食先。第一個就係葡式炒雜菜，第二個就係黃金炒飯，第三個就係雜菜炒米粉。第四個同第五個分別係番薯同埋蔥油餅。第六個係中式炆豬手。第七個就係新奧爾良雞翼。而第八個就係中式鳳爪。主菜最後一個就係葡式燒沙甸魚。咁呢一個呢，就係綠豆沙嚟嘅，另一個就係意大利雜菜湯，最後一個就係菜乾南北杏煲豬骨。糖水同埋湯呢，就分別係呢3種。餐前麵包呢，佢哋都有2-3個種類嘅。沙律巴呢就有6種類：鷹嘴豆、紫菜、沙律菜、紅腰豆、番茄仔同埋粟米。凍盤呢，佢哋就有雜果沙律，然後就係壽司，跟住就有蕎麥冷麵。然後呢一個就係凍肉拼盤，呢一個就係涼拌豆皮，然後最後一個呢，就係芝麻八爪魚拼哈密瓜嘅。哈密瓜裏邊呢，真係擺咗好多芝麻八爪魚嘅，一陣間試下啲味道 O 唔 OK 先。我哋一齊睇睇佢哋嘅麵檔有啲乜嘢可以選擇啊！咁見到呢就有米粉、河粉同埋油麵嘅。每一碗佢都會跟啲芽菜同埋2粒魚蛋嘅，旁邊就會放咗啲醬料。仲有葱同埋芫茜嘅。佢哋都會有飲品供應嘅，就係穀物、奶茶同埋咖啡嘅。
旁邊就會放咗飲咖啡同奶茶嘅糖。最後就到甜品啦，就有涼粉啦，咁有2種蛋糕，咁同埋仲有西瓜嘅。咁剛才行出去呢，我就攞咗呢幾種食物嘅。而家試一試呢個意大利雜菜湯啦，好似菜就唔係好夠啦，味道就可以。下一個我就試下呢個蕎麥麵啦。呢個蕎麥麵就同我哋去日本餐廳食嘅味道係一樣嘅，OK 嘅呢個。至於呢件壽司就用咗雞蛋、蟹柳同青瓜嘅，其實就冇乜特別咯呢個。下一個就試下呢個中式炆豬手，佢就炆到好入味嘅，同埋炆到好腍，咁大家就唔好錯過啦。而家就試一試呢個葡式燒沙甸魚啊！咁冇諗到佢自助餐竟然會有呢個魚食嘅，因為呢個魚其實喺葡國餐廳食都唔平嘅，4條應該都要60-70蚊嘅。佢哋燒出嚟嘅水準都唔錯嘅，其實呢個真係有啲意外驚喜嘅。呢個水準拍得住孖國嗰間葡國餐廳，本身就冇檸檬供應嘅，同啲侍應講呢，佢哋就會攞俾你嘅。佢哋服務態度真係一流，真係好嘅。新奧爾蘭雞翼其實佢哋整得唔錯嘅，所以佢喺出邊好搶手，好多人攞啊呢個。呢一塊凍盤嘅火腿我就覺得冇乜特別啦。呢件就哈密瓜。剛才喺個麵檔度呢，我就攞咗一碗魚蛋粉，跟住然後加咗啲醬落去，其實 OK 㗎。咁至於呢個炒米粉呢，我第一啖食落口嘅時候就覺得，咦，點解炒得咁香嘅？夠鑊氣啊！至於而家睇緊呢一個呢，就係後期我差唔多走嘅時候佢攞出嚟嘅。咁仲有一個馬拉糕嘅，咁馬拉糕我就試過嘅，都好鬆軟嘅。至於甜品呢方面呢，其實我就冇試到個涼粉嘅，但係蛋糕老實講係一般嘅啫。試埋最後呢一碗綠豆沙，嗱，呢個就好好食，我就食咗2碗嘅，都真心要讚一讚佢哋啲服務員，佢哋啲服務態度真係唔錯嘅。今日介紹就到呢度為止啦。如果中意我哋條片嘅，記得訂閱、點讚、留言同分享啊！多謝大家。